袁伟豪任港男颁奖嘉宾，好感触。袁伟豪日前就出席鞋礼活动，对于有不少艺人表示他若果再度参选港男，一定会再度夺冠。袁伟豪表示多谢大家的支持，同埋比高帽自己戴啊！我好感谢啲老友啦，啲同事咁撑我啦，咁支持啦，即系特别阿陆永啦，即系咁大顶高帽就打落嚟，话系一个重量级嘅颁奖嘉宾，咁我都自己都回心微笑一下嘅。咁其实都已经有成接近十年啦，2007年到而家，系啦，咁又停办咗几年咧，香港先生，咁所以昨晚再上個台度頒獎，其實個感覺都有些少感觸嘅。此外，袁偉豪又稱讚今年嘅港男參賽者比當年嘅自己更加淡定，對答得更加好啊！反觀自己當年被問及小區露骨嘅問題，就已經唔識答啦。見到啲參賽者其實佢哋比起我當年更加淡定添，係啊，即係佢哋好多都對答如流啦，又好即係冇乜緊張嘅狀態，反而當年我自己都仲係即係面對到啲一啲幾有少少露骨嘅問題嘅時間咧，就唔知點答添，反而係啦，咁佢哋反而仲對答得好過我。